嘢任何人都歡迎嘅，唔係話俾你哋商業咁樣亂咁拍嘅，啱唔啱啊？啊，有冇經過個同意啊？嗱，你第一件事你衝到入嚟，一坐低，嗱，你啲嘢嚟到，你攞晒架撐出嚟，一個就錄音，一個揸機打晒燈，擺晒電腦喺度，好似電視台咁。哦喂，你要拍唔緊要，你有問我哋俾唔俾你拍啊？當時佢喂聲大夾我咩啊？我喺度食嘢，影自己嘢都唔得。我話你食嘢可以，你拍都可以，但係唔係話你咁樣商業拍。喂，我即係私人地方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啊，我有權阻止你噶嘛，我點知道影咩？老實講，一日個個人入嚟，10個有9個都影㗎啦，而家。無論你中外本地，又唔叫我干涉其他人，干涉你，我咪搞3條狗咯。跟住我唔理佢啦，我行出邊櫃門口等差人嚟，跟住食完嘢出去俾錢嗌走啦。我就話你唔好走住，等差人嚟。我報咗警，咁佢咪夾硬撞開我走咯。佢話禁錮佢喺度，我邊度禁錮你啫？喂，如果你係即係堂證嘅，點解唔等差人嚟啫？等差人嚟評你最好噶啦！你話誒老闆，你有冇做錯啊？點解唔批俾人影啊？我覺得我冇做錯噃，成件事。其實好簡單，你事先同人哋溝通咗先。首先第一樣嘢，你會唔會阻住人哋啊？第二樣嘢，你會唔會影響其他人啊？咁你咁樣你商業嘅，咁你係咪應該同人知會聲講聲啊？喂，我哋某某乜乜想話咁樣啱啊？係咪啊？阻你一陣間係咪啊？有商有量得咯。